等再可相見，他生再可見面，等再可相見，全身再可見面，讓我可再輕吻他，讓我可再親吻他。Hello，又到星期五嘅前世今生，唔係啊縮細解碼，唔係因為咧，即係啱啱上完 TVB 啦，我都講咗啊。就係好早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真係叫前世今生，所以有時我自己都改唔到口啊。但係去到我差唔多某個時間啦，突然間我睇到咧係除咗前世，仲可以睇到未來世，同埋開始咧我去消化緊咧，原來呢個世界嗱，我相信嚇唔代表逼你哋啊嚇，即係個平衡時空裏邊咧係一個即係多重宇宙啦。原來真係有好多個自己嘅嚇，咁啊呢個咧我好想分享俾大家。下次咁點解會證實咗有多重宇宙呢一樣嘢咧？好奇妙，係發生咗唔單止一次，係我睇住件事嘅發生，然後裏邊會有產生誤會嘅時候咧，原來係多重宇宙喺度話俾你聽，唔單止係有一個嘅你，就睇下你搭通邊條天線，然後就會聽到啲乜嘢嘢。嗱，呢個係好有趣，我稍後有機會就要同大家講下呢一件事啦嚇。好，咁今日咧我哋翻去呢一個縮細解碼先 ，Align Record。好啦，嚟啦，先介紹咗小虎媽先啦，係咪？爭啲唔記得咗介紹你添嚇。咁啊，小虎媽咧就係其中我哋一位咧縮細嘅通靈師，我都要習慣呢個名先。縮細通靈師係啦，咁啊，因為都係真係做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啊，大部分咧其實都會係小虎媽咧喺我哋尖沙咀地鋪嗰度啦，係開牌多。真係比較多嘅，咁但係我記得想當初係啦，小虎媽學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好厲害，佢係可以睇到好多嘢，同埋佢睇嘅嗰啲故事咧比較血淋淋，係啊，成日都唔係呢度有笪血就嗰度哇嘣啲血出嚟，係特別恐怖嘅，同埋有味嘅。有味道，你講有味係有味道嘅，色情啲係嘛？唔係聞到嘅味道。哦，因為佢本身咧係最厲害，係開咗嗰個五感裏邊嗰個聞嗰個嚇，即係嗰個嗅覺係啦，好似啲毛毛咁樣嚇。咁啊，呢個下次有機會又要分享下點解你會開咗個嗅覺啊，特別靈敏啊嚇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直接入去呢一個故事啦，好嘛？故事好，咁今次呢個故事咧，嗰個主人翁咧係女士嚟嘅，咁而呢個女士咧係一位已婚嘅媽媽，有冇係咪媽媽？唔係，sorry 對唔住，係已婚嘅美少女，啱，美少女係啦。咁咧，佢咧就係話説咧，係最近同佢老公咧都幾嘈得幾厲害。咁啊，為咗啲咩咧？就係為咗想所有香港人嘅夢想，就係置業。好啦，咁本來咧，佢兩公婆咧係非常之 sweet 嘅嚇，咁所以咧佢哋就好想既然我哋都即係相處得好好啦，結婚之後，咁啊，其實大家都好即係好想擁有一個自己嘅屋企物業，係啦，即係好覺得安全感啊嘛！你知大家香港人嘅夢想都係咁噶啦，咁所以咧，佢哋就諗到一個方法，個方法係咩咧？就係翻去阿媽度住。嗱，個阿媽係啦，個阿媽係個男方嘅媽媽，即係要翻去同阿奶奶住啦嚇。咁你知啦，一講奶奶，大家都諗到噶啦，婆媳糾紛。好啦。咁啊喺佢未翻之前，咁當然大部分嘅人咧都覺得都未翻去，點知相處唔到啊？可能好好咧。咁其實我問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話其實相處真係冇問題，係好好噶。後來終於佢爆咗一樣嘢，嗱呢樣嘢我係唔知嘅，係講下，我覺得唔對路喎，即係有啲奇怪嘅信息出咗嚟啦。然後我就再追問佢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原來佢係一個再婚嘅美少女，係啦，咁變咗咧，
佢會有一個恐懼，因為佢上次嗰個婚姻咧，就係因為同阿奶奶住相處得真係好惡搞嘅時候咧，變咗佢同佢即係以前嗰個啦嘅老公啦，就嗰個關係咧越嚟越差，所以佢會有一個咧感覺，佢成日覺得有預感啊嚇，佢覺得有預感東唔方會好，同埋你諗下佢嘅離婚係因為同奶奶相處唔好，因為佢即係之前嗰個啦，佢老公啦嚇係媽寶啊，我哋叫做即係媽媽的寶貝啊嘅時候咧，佢嗰個佢前夫啦嚇，叫前夫啦，係有好多嘢咧，佢要逼個太太要一齊服從阿媽啦，或者佢邊個跌落海先咧，好明顯咧，佢唔答都好啦。佢個女士心裏有數，你一定係救阿媽先，所以導致到兩公婆咧個關係破裂，而引致到離婚。所以今次第二段婚姻咧，佢會印象中啦，佢預感啦，佢嘅感覺啦，都係好差，係好差嚇。咁本身我就有問佢嘅，咁你點解唔翻去你媽媽嗰度咧？咁然後咧佢就話唔得，因為咧佢老公咧覺得如果真係翻去同佢自己媽媽相處嘅時候咧，嗰個感覺咧又會係有一個好差嘅感覺出嚟嚇，即係可能冇自由啦，人生好似咧個男人咧要去喺個即係太太個屋企住咧，即係翻去阿娘家度住咧，變咗好似好冇用啊，好冇用啊，係啦，因為佢先生都係比較有少少大男人嘅嚇，咁大男人都係正常嘅，咁都好似好收家咁樣，冇留去女家度住㗎，即係感覺好似入贅唔係咁好啦嚇，即係傳統啲啦個男士。好啦，咁因為咁咧，雙方咧就為咗翻去好定唔翻去好，究竟點樣？大家又好想為咗個目標就係買樓啊，然後咧令到咧本身嘅老公咧係唔會燥底嘅。但係咧喺呢段時間咧係不停燥底，而引致到咧都未翻去阿奶奶度住，就已經婚姻有裂痕啊！咁所以咧佢就揾我哋想求救嚇，可唔可以即係佢好珍惜段婚姻啊嘛？因為佢老公真係對佢好好，只係因為今次呢件事發生得太突然。個突然係咩咧？點解突然間個老公變咗第二個人咁樣？佢覺得嚇平時係唔會鬧佢啊，唔會燥底，點解突然間？好少少嘢就好似猛整啊，然後兩個就嗌晒大交啊咁樣嚇，仲要講到咧去到嚴重到離婚。咁佢話齋，我已經嫁第二次啦，我唔想再嫁第三次。咁所以咧就揾我哋嚟急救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小虎媽，麻煩你就講一講個故事係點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去片啦，去片。古代有一間酒樓，有一個女主角，去年約10幾歲，佢正在好努力幫手做生意。原來呢一間酒樓係佢家人經營嘅。佢返到屋企，呢個女孩子繼續幫佢嘅家人要處理好多家務。佢一直默默耕耘，從來只有做。佢一粒聲都冇出過，佢都冇投訴一句。而呢一個女孩子漸漸長大啦。家人都為佢安排咗一頭親事，嫁到夫家。女孩子係持家有道嘅家嫂，佢仍然不斷為咗呢一個家庭同埋丈夫付出。佢嘅丈夫都係做生意嘅，有時生意唔好嘅時候，都會情緒低落，都會心情唔好，但好少同呢個女孩子去溝通。而呢個女孩子漸漸覺得越嚟越冇意思啦。有一日，呢個女主角去到海邊，而呢一個海邊就係懸崖邊。佢睇到遙遠嘅對岸，佢心中只有好多感慨。到底點樣可以突破佢嘅人生？但係又好無奈，作為一個女人，佢實在唔知點算好，點樣做。當佢一路諗嘅時候，佢突然間諗翻起，原來佢係好鍾意唱歌啦、跳舞啦，
當佢回憶返佢翩翩起舞嘅時候，原來呢啲日子係佢最快樂、最開心嘅日子，最歡樂嘅時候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睇完咗個故事咯喎，咁啊唔知大家有咩諗法啦？會唔會同你哋好似咧？個故事好似定咩？定話佢嚟睇之前嗰個好似？其實呢啲婆媳糾紛咧，好多時都會有嘅，即係我哋都真係聽好多。係啊，相見好同住難啊嘛，唔好話唔好話個奶奶啦，即係兩公婆結咗婚有時你啲生活習慣咁嘅你去廁所出咗界喎，依家嗰支牙膏又話唔知咩擠得唔好，又發脾氣咁樣，有條頭髮喺地下又話唔得㗎喎咁樣，即係其實真係唔得，就係咁小事咯。但係咁小事，因為始終大家即係唔好話多啊，我當你30歲結婚，之前嗰30年你就同屋企人講，係嘛？第二即係30歲之後同另外一個人去過嘅時候咧，幾咁好感情咧，嗰種24小時對住咧，都係生活習慣係有啲要調節嘅，係要包容多啲嘅。所有都要噶啦。係啊，咁好啦，咁啊，不如先問下小虎媽啦。當你睇完個故事啦，你再演繹嘅時候咧，你有冇邊度好深刻印象啊？好深刻印象就係、其實嗰個求助嘅女士啦，其實都係一直都係大家都係為咗頭家，我唔緊要啦，我犧牲我嘅嘢去做你哋喜歡嘅嘢，特別係包括係屋企嘅嘢，其實佢冇晒佢自己覺得佢自己即係佢私人現實生活都係咁嘅。係啦，私人時間冇晒啊，所有嘢。你睇嗰個故事咧，佢都係為咗做女嗰陣時候為自己屋企啦，嫁咗咧又為咗夫家啦，佢根本上由頭到尾咧都係服務社群。服務大家咁樣，其實都好好啊！我都成日同佢講，我話其實你心地好好嘅，即係個人係好為個家啦，個心又好啦，為呢個為嗰個。咁但係咧，我都有俾建議佢啦。當然咁啊，當我哋去為所有人嘅時候，其實咧你都要咧留少少俾自己嚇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始終咧即係。你要去善待自己嘅時候，你要懂得呢一樣嘢咧，你先懂得善待其他人，同埋加上咧，你嘅身體都係你嘅屋企父母俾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你要尊重自己嘅健康啦，尊重自己嘅心情啦，即係我哋嘅身心靈都要尊重啦。其實你去愛惜自己，你先等於咧係為咗愛你嘅人去做一啲嘢，因為愛你嘅人咧，佢會睇到你，你又唔顧自己啊，又唔理你自己啊，又即係淨係為咗頭家。你諗下，其實如果真係真正痛錫你嘅人咧，佢哋會戥你肉赤，咁所以咧，你哋都要好好咁樣去調教啦。咁我發覺好多女人都係大部分咧，尤其是媽媽啦，即係結咗婚啦，生個小朋友之後咧，就好似咧冇晒，真係冇咗自己咯嚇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唔係話唔好啊？係唔夠平衡同健康。係啦。咁我又唔係叫你抌低頭家唔理啊，抌低仔女唔理，唔係，絕對唔係啊嚇。咁啊，因為你生得佢出，你就要對佢負某程度上嘅責任，但係又唔使咧冇晒咯嚇，冇晒咧去到最後咧就好似個故事咁樣啦嚇。故事咧咪就係去到最後佢咪去咗個海邊係嘛？係懸崖邊。懸崖邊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又分享一下啦。其實咧，去到海咧，係講緊咧一個潛意識裏邊。係啦，潛意識裏邊咧，加上有水啦，佢嗰個情緒係好嚴重。個情緒嗰個即係墮入咗去嗰個大海嘅深淵，因為點解咁講咧？佢去到崖邊嘅海，諗下佢唔係淨係去海邊喎，佢係去個崖。咁崖咧代表咩咧？小虎媽記唔記得？就係頭先你講嘅，即係走投無路啊嘛，係嘛？即係跳崖咯。即係你頭先講咧，我心諗，咦？唔通個故事去到跳崖？你知你幾血淋淋㗎啦？佢唔係，佢望下啫，只係。但係個感覺咧就係前路茫茫啦，好似冇路可以行啦。咁其實唔係嘅嚇，即係唔係嘅意思係當我哋做完呢樣嘢之後咧，我哋都會有個習慣性啦，問下佢你想點樣改寫結局。咁佢講嗰個故事咧都好好嘅，其實嚇咁啊。不過我哋都就唔方便講啦，因為點解咧？
件事仲未係好100%係轉化嘅時候咧，我哋係不能透露嘅，我哋只可以講到佢去到個崖邊，係啦。咁啊，做佢自己中意做嘅嘢啦，就係咩咧？跳舞啦，仲有咩啊？唱歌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咧，問翻佢咧，原來佢真係細個咧，佢係好中意唱歌嘅，佢亦都咧係有去即係學跳舞嗰啲嘅嚇。咁變咗咧，其實佢話嗰陣時，原來自己係最開心嘅，因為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嘛嚇。咁所以我哋咧就俾咗個建議佢嘅，不如咁啦，你去學下唱歌。係啦，真係學唱歌，真係學跳舞嚇。咁佢都話：哎呀，我諗住儲錢啊，諗住買樓。又翻個問題啦。咁不過我亦都講咗一句：如果你要嗌晒交，感情去到一個咧好會引爆嘅階段，呢一層樓你真係買得成，又如何咧？即係值唔值得咧？即係既然兩公婆嗰個感情咧咁難得咁 sweet， 但係為咗一個物質上嘅，即係你當慾望又好啦，或者一個安全感都好啦，然後引致到呢段婚姻冇安全感，咁嗰個安全感建立咗喺物質上邊，值唔值得咧？係啦，其實係啦，我自己嗱，我嘅選擇就覺得唔值咯。係啊，因為物質上嘅安全感同人之間感情嘅安全感，邊樣嘢最值錢咧？對我嚟講嗱，我啊嚇，梗係人同人之間嘅感情啦。嚇，呢樣嘢係用錢買唔到嘅，樓咪慢慢再儲咯，係咪？諗唔掂嘅，試下節衣縮食咯，係咪？咁唔翻阿媽度咪唔好翻咯嚇，即係唔翻阿奶奶度咪唔好翻咯。因為如果你嗰個信念上咧，即係處理唔到咧。其實翻對又係盞，係啊，同阿奶奶唔妥咁，係啊，片過咁到時阿老公又手掌又肉，手背又肉，咁又係攞嚟搞啦。好咁啊，即係今日我哋講到咁多先啦，因為有啲嘢咧我哋就唔揭示得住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都要保障翻客人啦。不過今日好奇妙，唔知點解 check 咗係要講呢個故事。咁啊，唔知入嚟睇嘅朋友仔。會唔會你又真係最近面臨緊呢件事咧？好有緣分地又聽到咧，咁我覺得當然啦，我哋有後續好多嘢可以做嘅，可能信念嘅改變啦，要處理一個即係我哋講緊邏輯性嘅 theory， 就係佢點樣去同老公點樣去再揾一條界線啦，點樣去同真係翻去住啦，同阿奶奶要去點樣去自己定一條界線啦嚇，咁啊或者約法3章啦，我覺得約法3章幾好嚇。但係約法3章咧，當你約法咗之後咧，唔好改嚟改去，即係唔好搬龍門。你一搬龍門咧，其實咧大家就變咗好似冇咗嗰種即係承諾啊。除非你講到明嗱，我哋試咗2個禮拜先係啦，然後我哋再聽啲咩要變係啦，變到去某一條界線，大家都爆燈啦，就真係咧樓可以唔買啊，但係咧感情咧唔可以丟失咯，好難去建立翻啊。係啊，你一有裂痕咧就好麻煩㗎啦，係啊，真係好麻煩，即係好似我哋啱啱最近打風咁，係啊，如果我哋啲舊樓咧裂咗咧，你點補咧，佢都會漏水，係啊，補咗好耐都漏水，係啊，真係好咁啊！希望大家都可以順順利利啦，有時想得到一樣嘢嘅時候咧，都要揾個稱嚟稱下嚇，咁啊值唔值得就見仁見智啦。因為你問我只可以用我嘅立場去話俾你聽嚇。咁啊，小虎媽亦都有佢嘅立場，可能小虎媽覺得我寧願要層樓咁樣，望住個目標去。係啦，唔會嘅。其實小虎媽都唔係呢啲嘅。如果係咧，應該好難留喺度啊嚇。呢度唔講錢嘅，我哋呢度講心啊。不過要食飯咁樣，所以咧我哋都會肚餓。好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呢，係咁多先啦嚇。咁啊，小虎媽有冇嘢想補充先？冇啦，要快啲收工同埋食飯係嘛？係。好啦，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咁啊，幫我哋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嗰個 YouTube 嗰個叫咩啊頻道啊，係嘛？係個 channel 啦，好嘛？咁啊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
事事圓滿啦，諸事順利啦，咁啊咪真係好緊要，我都順順利利。琴日最緊要咧，你問我都係嗰句啦，靈魂自由，啱，人生自由，係啦，財務又自由，美麗都要自由，隨時隨地都可以好靚，梗係啦，好啦，咁啊係咁多先啦，拜拜，拜拜。